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國語 Alex 啊，歡迎翻到嚟我哋呢個 Minecraft Pocket Edition 啊，咁咧我哋咧就玩工廠度嘅，我就諗住起個地圖嘅，咁咧就唔知，我就用新嘅新嘅中介地方嘅磚頭起，咁我就諗住會 surprise 啲啦，咁好啦，我哋就開始繼續起啦。其實 JK 都喺度嘅。我而家唔係玩緊啊！佢係玩緊 A 交遊啊！喂 ，A 交遊嘅中文 fans 啊！所以佢打 A 交遊有時會打到傻咗嘅。因為想等同我尖叫。咁樣啦。我爭啲食。我細個點解叫豉油啊？真係啊！我你細個有花名嘛？蝦餃啊！我最中意食蝦餃㗎啦。我細個叫蝦餃。嚇！咁啱嘅。啱另外係。搞笑。點其實我做咯，大家大鑊啊！點算啊？我點算喎？你有望都冇用㗎。依家點走啫？OK，埋單，咁好啦，要碗嘢啫，未要命我哋咧就係起緊個主房嘅，即係咧，我就係整緊一開始咧，人哋 spawn 起，即係 spawn 起嗰個地方嗰個主房。如果有喺地圖嘅人都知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就翻嚟繼續。咁咧，我哋就係中介同埋西方合璧嘅，你話大家係咪覺得好搞笑咧？唔好啦，我哋就要寫啲嘢喺度。我哋咧首先要揾架船，求其一架靚船得㗎啦。咁個炸彈點啊？好似嗰個人咁啊！你收佢先。一陣翻嚟攞，走啦！咁好啦，你知我哋做咩嘢啦？咁而家，我哋就係放隻 sugar， 即係新增嗰個嘢過去嗰個哎呀死啦！過去嗰個船度啦，咁我哋就擺度，跟住就擺隻 sugar 喺度，搞掂，成功。咁咧就有隻 sugar 喺度啦。呢個簡單嘅。嗱，各位觀眾咧，就係要好勁嘅鑽石劍先可以殺到呢啲嘢。而家都見到啦。
難聽嘅晒佢哋嗰隻聲。同埋咧，而家可以整 show 嘅相啦。佢都入播咗喎。真係搞笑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啦。咁我哋就幫咗姐。幫隻船喺度。搞掂！耶！萬歲！咁我哋而家就放啲嘢喺度啊，放嗰啲牌喺度。明叫重讀Alex。快啲啊！出面有3個人話要揾你喎。咪又係佢哋啊嘛！就係我哋啊！明。呢啲佢仲光宗耀祖、偷氣揚烈、含冤得雪，睇下本咩嚟嘅？叫。你想我話係做乜咧？呢本就係我哋講嘅3子炸彈，講你信唔信㗎 JK。咩事？我咪嗌你，搞掂。咁咧，如果你大家睇到呢條片咧，show 嘅就係我哋啦。搞笑。我都相信你搞緊嘅。你哋啊，發生過啦。好啦，早辦公早。咁咧，我哋就咁好？我知我拉出片喎，如果你咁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啦。咁我哋要走。首先係唔小心嘅，首先係唔小心。我頭先其實係暫停咗嘅。係啊，你唔小心撳錯掣。啊，對唔住啊。不過我哋唔緊要，我哋係會繼續堅持。堅持起呢個。冇錯啊，呢個唔知乜。雖然我係冇玩呢個地圖。但係我都有聽阿力講。我都訪問下阿力究竟拍咗幾多片咧？幾條？咁你有冇人訂閱咧？冇。唔緊要啊，我哋唔使負責。要記住 subscribe 同訂閱我啊！一定啊！我有新片喎，有11。唔該你細聲啲啊 ！Sorry 啊，啱啱我要睇緊片。是我的講 JK 啊，有咩聾㗎 JK 講拍緊片啊！ ？JK 做乜嘢啊？睇緊片啊！係啦，係啦。講多次。咁鬼執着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啦。West 東我要紅色，我要紅色嗰類啊！係個呢個，我諗我哋都係咩啦？我哋會做個識喐嘅，你知㗎啦，今次。識喐嘅龍頭。我細聲啲啦嚇！嗱，對唔住啊，各位觀眾。好
啦，我哋就繼續啦。搞掂，夾夾夾夾夾夾夾。咁咧好似係唔係呢度？啊，側邊夾。唔係依家，我打錯咗又。又唔係依家，啊係嗰個，唉，佢都同我隻眼茶。可以小聲啲啊！各位觀眾 sorry 啊。咁我哋就繼續啦。呢度，拜拜。咁好啦，我哋就繼續起啦。咁咧，依度咧，其實咧，我 subscribe 嗰啲人咧，即係訂閱嗰啲人咧，有阿樂啦，即係電腦訂閱嗰啲人有阿樂啦，仲有大 J 啦，仲有你知嘅唔係好大條 J 嗰條 J 啊！大家冇佢基佬嚟啊！佢其實係基佬嚟。你哋應該有，其實你哋應該有睇大 J 啲片㗎啦。笑咩啫？我哋就冇睇啊！我淨係睇小波子咯。咁咧，我又訂閱咗笑波子啦，跟住又訂閱咗嘉臣啦，佢哋嗰班人啦，佢哋嗰班YouTuber 啦，我相信你哋應該知道佢哋係乜水啊！見佢哋個樣啦。喺我們的 YouTuber 日常，你哋應該見過啦。如果你冇去嘅話，就真係好慘。咁我咧，我哋就繼續啦嚇。你知咧，我哋而家會整咩啊？我要整個，我哋會整個魔俾人，跟住整個。整個咩好咧？我哋要揾印度鐵門啊！跟住咧，放心，大家我會整啲 parkour 俾佢哋嘅。如果真係玩咗呢個地圖嘅，即係我朋友嗰啲就好慘啊！鐵門。咁就我哋揾 pressure plate 壓力板。啊，撳錯掣 ，sorry。咁好啦，各位觀眾咧，好啦，各位觀眾啦，我哋今集咧就差唔多去到咁多啦。咁如果咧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，俾個 like 同埋 share。下集再見啦！跟住咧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我係 Alex 啊 ，Alex Cole 啊，咁啦，我哋就下集再見。下集再見啦。拜拜。